大家好，我係海記。今日嚟到雲南南路呢度揾好嘢食。聽啲老上海人話，呢條街以前叫做大世界美食街，可能因為佢喺大世界嘅後邊啦。到咗而家，因為城市嘅發展，好多棟大廈都需要拆遷，而啲食店都相繼搬走咗啦。而家仲喺度營業嘅都係啲老字號，有啲仲過百年歷史添。就好似呢一間德大咁樣啦，佢係開始於1897年，第一間華人開設嘅西餐廳，喺當時嚟講真係好新潮㗎。到咗而家，你會見到好多上海大爺約埋一齊喺度食早餐。喺德大嘅對面都有一間過百年歷史嘅清真羊肉館紅長興，呢一度主打都係羊肉火鍋同埋牛肉煎包。如果你想食牛肉煎包，佢門口嘅外賣部有時都要排長龍嘅。沿住雲南南路行入去，就會見到一間過百年歷史嘅上海小食店五芳齋。佢裏邊都係食啲上海菜飯、刀魚麵、雲吞之類嘅小食，同之前我同老豆食老伴齋嘅差唔多。仲有一間小金陵鹽水鴨，佢裏邊專係賣老鴨粉絲湯、金陵湯包。佢鹽水鴨都有好多老上海人嚟買外賣㗎。另外喺小金陵嘅斜對面，就有一間開咗差唔多有100年歷史嘅京菜館燕雲樓，佢就主打食北京烤鴨。有鴨當然要有雞啦，喺佢嘅對面就係老巴推介嘅小肇慶白斬雞。我諗好多上海人都唔會唔識呢一間鋪頭啩。由小肇慶行落去少少，就會見到一間上海山煎嘅老字號大湖春。呢一間大湖春仲得到米芝蓮必比登推介添。喺呢一條雲南南路上面，仲有一間餐廳好重要㗎，就係我今日要去食嘅排骨年糕鮮得來。我點咗一個排骨年糕同埋菜肉湯雲吞。咁頭先咧就想點紅豆沙，不過佢話晏晝先，我未煮起。咁我呢個咧排骨年糕咧，佢塊排骨咧都唔細嘅，都幾大塊嘅喎。咁佢經過油炸嘅，咁佢係用菱粉啦、五香粉啦同埋麵粉醃過之後咧，咁佢就炸嘅。咁炸完之後咧，其實佢係 suppose 係脆脆地嘅。咁但係咧，佢上邊咧淋咗一汁醬咯。咁嗰啲汁咧就係我諗秘製汁嚟㗎啦。咁啊試下先，甜甜地、鹹鹹地，好切合上海人嘅口味。試下先。我個排骨幾味喎。個排骨咧，佢雖然炸咗啦，咁但係佢咧落咗啲汁喺上面咧，其實咧你食唔到好脆口嘅，但係有少少脆咯。個排骨幾鬆軟嘅，都唔錯，唔會好柴啊，唔會好硬嗰啲咯。呢個唔錯嘅，個真係幾好。試下個年糕先，個年糕佢有兩塊長長地嘅。哇！佢嗰個年糕咧係好煙韌咧、Q 彈咧，佢唔黏牙嘅。有一啲年糕咧食落去咧就好黐牙啦，或者好粉啦。佢呢隻年糕咧好結實啦，好彈牙啦，咁啊唔會黏口啦，咁所以都真係幾唔錯嘅噃。之前咧食過四宜春嗰間咧，咁佢嗰個年糕咧係炸過嘅，咁啊睇你嘅口味啦。我見網上有啲人就話咧同以前細個嘅味道好唔同啦。咁啊，但係我覺得都可能係因為而家物質豐富咗啦，啲人食嘢食到嘴尖咗啦，咁啊覺得呢啲味就唔夠好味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都算幾唔錯。咁啊，佢15蚊有一份豬扒加2個年糕，咁其實當一個小食真係唔錯嘅。同埋都係啦，食排骨咧，佢哋一定要落呢個辣醬油。咁佢嘅辣醬油咧，同我之前食嗰間老潮就靚，咁佢就唔係黃牌辣醬油，佢自己出嘅辣醬油，咁啊即係香港人叫做醃汁。咁佢讀咗落去之後咧，真係提到個鮮味嘅。佢嗰個排骨咧，真係有啲唔同嘅，即係再鮮啲啦。而呢一間鮮得來咧，佢原本咧就係1921年開嘅，咁啊佢個老闆叫何世德。咁最先咧，佢其實唔係做呢個排骨年糕嘅，佢係賣喺街邊咧擺檔賣嘢嘅。賣乜嘢咧？賣牛奶啦，
賣 toast 啦，賣啲麵包。咁但係咧，好可惜佢賣嘅地方咧，附近都係啲老師嘅 office 啊，即係嗰個年代嘅人咧，都仲未習慣食咁西式嘅早餐啦，所以咧佢生意就麻麻地嘅。佢後尾就係咧改賣排骨年糕，咁啊後尾就當然係好受歡迎啦，賣排骨年糕。咁佢之後咧越開越大之後咧，最初間鋪頭都唔係叫鮮得來，因為咧啲人食完覺得哇好鮮啊！你知上海人講話鮮得咧，鮮得咧咁樣，佢個名叫河西德，有個德字，咁佢俾改個名叫鮮得來啦。咁啊，所以之後咧就越開越大啦，就變咗鮮得來呢間排骨年糕啦。嚟到而家咧，其實咧呢個鮮得來，我諗都係好多上海人嘅味回憶啦。咁啊同埋下午茶食嘅點心都唔錯嘅。跟住試下個菜肉湯雲吞，佢呢個菜肉湯雲吞咧，佢嗰個湯咧就豉油湯嚟嘅，跟住上面咧有啲蛋絲啦，同埋紫菜絲啦。咁其實好似我細個食雲吞一樣。我婆婆或者媽咪包雲吞嘅時候咧，都係包菜雲吞啦，都係咁樣包法嘅。咁佢嘅湯係整咧，都唔係整啲雞湯，唔係點食，就整啲豉油湯啦，跟住加啲麻油啊，加啲豉油啊。即係煎咗啲蛋皮嘅切絲啦，跟住再整一啲紫菜落去啦。哇！咁果然係一啲上海人嘅回憶啊！佢呢一個雲吞咧就一份有8粒嘅，咁啊佢都幾大粒嘅菜肉雲吞先。哇！完全係我細個食嘅味道嚟嘅，裏邊咧係剁咗啲菜啦，剁咗啲菜同埋啲豬肉咧 mix 埋一齊啦，跟住包，哇！完全係我細個食嘅味道。哇！呢個真係好耐冇食過呢種味道，完全係童年回憶呢個。雖然我喺香港長大，但係我阿媽同阿婆都會煮啲上海餸嘅，所以呢個味道咧都係一樣。即係呢度都幾關愛嘅，因為咧我一坐喺呢張台咧就靠窗邊啦。其實我唔suppose坐呢張台，因為呢一個台同埋隔離一張台咧係關愛座嘅。咁有咩分別咧？我都唔知，我個人先知。咁佢關愛座咧，佢得意一張台咧係有2個扶手嘅，咁啊俾啲老人家起身坐低嘅時候咧就扶住咯，都幾貼心啊都真係。即係呢啲位，我覺得係一啲老店啦，或者真係有心做食店嘅人咧，就先會諗到。如果嚟旅行嘅朋友咧，我覺得有時間都可以嚟呢個雲南南路呢邊咧，就行下，跟住就揾1-2間試下呢啲小食都唔錯。因為佢真係純粹俾你行完或者嚟打個卡咁樣食一個點心咁樣。因為佢都好近地鐵站啦，咁基本上你坐8號線喺呢個大世界地鐵站1號口出嚟咧，一出嚟轉個彎就到啦。我就覺得幾唔錯啦。如果啲朋友嚟到佢唔係好中意食甜嘢嘅話咧，咁呢間你就要有打定個底啦，因為排骨年糕真係有少少甜醬喺裏邊嘅，咁所以就如果嚟食嘅話咧，唔好話佢太甜啦，啲嘢唔好食啊咁，呢啲都係老上海人情懷嚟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呢餐我就食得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餐見。